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酸梅蒸排骨。今日同大家煮一個家常小菜，材料就真係好簡單嘅啫，就係肉排呢就一條，咁呢就係有蒜頭啦、薑，同埋加呢我哋嗰啲酸梅醬嘅。咁我哋酸梅呢就我哋落3粒，呢個黃豆醬呢我就落2匙羹，呢個酸梅醬呢我又係落2匙羹。喺出邊買啲排骨返嚟呢，我哋洗佢先。點樣洗排骨啊？我哋就係加啲粟粉啦，或者係生粉。咁樣我哋呢就咁樣捽下佢，捏下佢。咁你見到呢，咁我哋咁樣洗就可以洗咗出邊嗰啲灰塵啦，同埋啲碎骨噶啦。你望下，洗到呢嗰啲水，你見到粉紅色啦。咁呢好啦，咁跟住我哋呢就係用清水過1-2次，過到啲水呢就係好清啦，咁就得噶啦。睇下幾乾淨。跟住呢我哋就用抹手指印乾啲水佢。咁我哋呢就用呢啲呢就係有釘嘅鑿啦，咁樣鑿下佢，或者係用叉嚟吉佢都得嘅。咁呢佢會更加呢就係鬆軟，容易入味啦。嗱，呢度半匙羹嘅雞粉，1匙羹嘅醬油，1匙羹嘅蠔油，半匙羹嘅砂糖。咁我哋呢嚟撈一撈佢嘅底味。酸梅3粒呢，我哋就咁樣搓爛佢。搓爛咗之後呢，啲核我哋唔要噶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呢就加嗰啲黃豆醬落去啦。最後呢就加埋我哋嘅酸梅醬添。嗱，撈勻佢之後呢，你可以試一試味喎。好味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呢就可以呢。放啲醬落去呢，就係醃個排骨噶啦。啲薑我哋呢就係切片切粒，咁呢同埋加啲蒜頭，加3粒嘅蒜頭啦。咁我哋呢就係攪碎佢。而家唔使自己慢慢剁噶啦，咁用啲機器咁樣攪碎佢。咁我哋呢就放埋落去。撈勻佢，繼續醃佢，醃佢約莫呢就係最少呢都要半個鐘啦，最好就係醃過夜添。開始蒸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揾1匙羹嘅豆粉，加呢就係約莫1匙羹嘅水。咁呢我哋呢就係咁樣撈上去。撈咗水之後呢，我哋就攪勻佢先，等啲排骨呢吸收咗啲水分之後呢，我哋又繼續放埋最後嗰啲。好啦，而家要蒸咯喎，咁我哋呢就係落多1匙羹嘅麻油，咁我陣間就會香好多噶。咁我哋用保鮮紙呢就係包起佢，蒸之前呢，我哋就喺個保鮮紙上面呢就係插幾個窿，等啲蒸氣呢就係可以容易啲入去。我哋用慢火蒸佢20分鐘，蒸到你點樣知係熟呢？咁你就要睇啦。咁你要用你個筷子吉佢，吉得穿嘅，咁佢呢就係熟噶啦。同埋你見到佢啲骨頭啊，已經離開嗰啲肉噶啦，咁呢啲排骨就係已經熟啦。咁我哋可以撈一撈佢，咁就可以上碟啦。哇，香噴噴啊，咁惹味！真係飯都食多1-2碗啊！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